11,000 yen 任食壽司、任食海膽、北海道、加拿大、俄羅斯海膽，仲有拖羅其他壽司任你食。另外仲有一間大家都好熟悉嘅燒烤燒肉，仲有得燒蟹啊！你睇下幾多燒肉。仲有一間家庭式嘅壽喜燒都會推介埋俾大家嘅，員工仲要非常好服務添。最後仲會介紹埋3間拉麵店添。大家好啊，又係我小靜啊。第一間就係介紹喺池袋嘅任食壽司，11 yen 就可以任食。首先入到去，師傅就會俾張英文 menu 你，咁入邊呢，大約有18款嘅壽司可以任你食嘅。當中最吸引一定係可以任食海膽啊，佢仲有3款海膽啊。首先呢個任食套餐呢，一定要食咗師傅整嘅10件壽司，佢一嚟呢，就整咗3款嘅海膽壽司俾我哋，分別加拿大啦、北海道同埋俄羅斯嘅。另外仲有啲唔同魚嘅刺身嘅壽司啦，呢個好似係油甘魚，食落都唔錯，其實都新鮮嘅。仲有三文魚啦，我覺得幾香。仲有中拖，仲有碗細細地嘅刺身飯，仲有一個湯嘅。咁食完之後呢，咁就可以開始任嗌噶啦。當然我哋梗係要任食呢個海膽啦，海膽係1號啊，所以我哋係咁溫，叫師傅不停整海膽俾我哋，超正。除咗海膽，仲有大拖都可以任食啊，仲有其他壽司啦。但係我哋嘅重點都係食海膽啊！最後我哋每個人真係食咗30幾件壽司，真係超極，價錢就圍返每人大約600幾蚊就可以任食啦。第二間呢，就係主力食生蠔嘅專門店，佢位於赤坂見附近嘅。見佢 menu 呢，除咗有生蠔呢，仲有其他熟蠔同埋唔同嘅熟食。佢仲有本簿仔呢，介紹唔同蠔嘅詳細資料㗎。嚟得食蠔專門店，當然要嗌生蠔啦。我見佢呢12隻一打呢都係6600蚊到。我哋4個人總共呢嗌咗2打，咁就有6款唔同產地嘅生蠔可以試到嘅。咁就全部都係日本蠔嚟嘅，咁啊睇住佢即刻開嘅，食落都幾鮮甜，幾新鮮，同埋都幾肥美嘅。呢碟呢我都唔記得咗叫咩名啦，佢係應該啲生蠔嘅冷盤呢，撈咗啲青醬同啲香草香料，好好食。我哋食完一碟又一碟。除咗生蠔外呢，佢仲有啲焗蠔同炸蠔嘅。咁但係呢，食落呢，我都係中意食生蠔多啲，炸蠔都 OK 嘅。咁大個焗蠔呢，我就覺得麻麻地啦。呢碟呢係蒜蓉蝦，咁都炸得都幾香嘅。呢碟係白飯魚奶油意粉，咁我就覺得佢意粉呢偏硬嘅。最後呢，我覺得一定要嗌佢哋嘅蒜蓉包，真係超香。第3間呢，就係好多香港人都識嘅六哥鮮，咁我哋今次揀咗14,500 yen 嘅任食燒肉，因為呢個餐呢，佢仲有2個更高級嘅任食嘅套餐嘅，咁我覺得呢個餐嘅肉呢，都已經 OK 好食。除咗有牛肉啊、雞肉啊等等之外呢，佢仲有海鮮嘅。首先呢，一坐低呢，佢會俾幾款嘅牛你試嘅，咁呢個叫牛外脊同埋牛小排，我覺得呢2款呢嘅牛係最好食。牛脊肉呢，佢就唔會太肥，但係牛味就好香濃。咁牛小排呢，佢就比較肥美，咁入口都即化嘅。呢個呢都係牛小排，咁你睇下佢肉質都幾靚嘅。除咗嘢食任食之外呢，連嘢飲都任飲㗎，仲有啲啤酒啊、雪糕都係任食。你睇下我哋點到成台都係嘢食啊，真係超飽，超多嘢食。中意食蟹嘅朋友就留意啦，呢個餐呢仲要包埋超大隻嘅帝王蟹啊！你睇下個蟹鉗幾大隻，肉質都好鮮甜。呢個任食套餐呢，另外仲值得一提嘅就係佢
任食呢個壽喜燒啊！你睇下啲牛肉一啲都唔馬虎啊，都係超靚超大塊，肉質呢都好嫩滑。佢仲係鴛鴦鍋啦，一邊係壽喜燒，一邊呢就係清湯嚟嘅。肉質真係超好食，但係就因為太漏啦，所以我都係食咗2塊就已經勁飽。另外佢哋個菠蘿呢都係必點嘅，雪糕呢都還可以一試。嚟到第4間呢，呢間叫 Center the Bakery。咁呢間呢最出名，一定要食佢哋嘅白吐司。咁我哋朝早嚟呢，就唔係太多選擇嘅，咁我哋嗌咗一個 jam 嘅套餐啦，另外一個呢就係牛油嘅套餐。而佢最特別嘅呢，就係每一塊麵包呢都係嚟自唔同嘅產地，牛油都係嘅。同埋佢呢度最得意呢，係有唔同嘅多士爐呢，可以俾你自己揀，去拎翻埋位呢，自己去叮咁樣嘅。咁樣呢，漢源嘅麵包呢就更加香脆啦。咁講翻價錢呢，其實呢度呢都唔平嘅，朝早呢都要可能1700、1800 yen 3塊多士咁樣。另外我哋仲嗌咗一份 French toast 咧，咁我就覺得麻麻地，因為覺得太漏啦。嚟到第5間呢，咁呢間呢真係好推薦俾大家嘅。咁呢間呢係一間食壽喜燒嘅餐廳。如果大家呢想試下一啲比較家庭式嘅餐廳嘅話呢，咁呢間真係十分推薦俾大家。咁我哋咧揀咗呢個最貴嘅 A5 和牛式咧，都係12000 yen 度啫。咁套餐咧已經包括咗咧有3款嘅前菜，咁呢個係薯仔沙律啦。咁呢隻咧係凍嘅牛肉，我唔記得咗係咩部位啦。咁佢哋呢度嘅侍應咧，全部都係嗰啲好親切嘅姨姨同埋叔叔咧，佢哋嘅服務咧真係非常之親切同埋非常之好啊！你睇下佢哋發蛋咧，都教我哋話要發到起晒泡。同埋啲蛋白咧唔可以發到有絲，咁樣呢啲肉咧先可以沾得上去啲蛋度嘅。因為我哋咧有5個人啊，所以都2個姨姨咧好耐心咁幫我哋係咁發。我哋嘅和牛終於嚟啦！你睇下佢嘅肉質紋路咧，全部都好靚大理石咁樣嘅，真係非常之嫩滑。同埋佢嘅份量咧都好多喎。呢度咧係第1碟嚟嘅，之後咧會有第2碟，因為我哋5個人嘅份量。咁啲姨姨咧都會好好咁全程幫我哋煮嘅，所以唔使擔心話大家自己會煮燶啊成啊咁樣嘅。咁呢度咧第2碟嚟噶啦，咁就我哋嗰晚咧其實都好夜去到，差唔多9點，但係佢收11點嘅。咁但係啲職員呢，啲姨姨都完全唔會話冇耐性，非常之好服務，好有笑容咁幫我哋煮嘅。咁佢哋咧好好咧，咁就平均咁分落每一碗嘅蛋液入邊，每一塊都揀過嘅。咁啲和牛咧配埋佢哋發到冇晒絲嘅蛋液一齊食咧，真係超滑啊！啲蛋液係沾滿咗每件和牛。咁食壽喜燒咧，當然要有蔬菜啦。咁就有啲冬菇啊、豆腐啊、大蔥等等咁樣嘅。佢哋個豆腐咧真係好有豆味，超香。咁同埋咧食完蔬菜咧，佢仲要煮呢個蒟蒻麵嘅，咁就比較健康，食落都幾入味嘅。最後咧仲要煮埋個烏冬，咁就真係超飽啦！食完所有嘢咧，佢最後仲送上一杯熱茶同埋飯後甜品啊！呢個芒果超甜，呢餐真係超滿足啊！嚟到第6間呢，呢間就係位於築地市場嘅北海番屋啊！咁築地市場大家都知咧，其實都好多當飯嘅餐廳嘅，咁我哋都係求其揀一間啦。見佢個餐牌都幾吸引，4、5千 yen 一個。咁我哋咧就嗌咗一個價值9000 yen 嘅海膽飯啦，同埋另外一啲雜錦當嘅飯咁樣嘅。咁呢個9000 yen嘅海膽咧真係勁多，咁佢嘅海膽咧都非常之鮮甜嘅。咁佢嘅拖羅咧都新鮮同埋都幾嫩嘅。咁嚟到第7間咧，呢間咧就係好耐冇諗住介紹嘅，咁所以我就冇拍到片，就咁影相啫。咁呢間呢，就我哋買咗個外賣嘅泡芙，
咁食完之後咧，真係驚為天人，佢個 cream 咧真係超多同埋超滑，佢有原味啦同埋開心果味嘅。咁但係咧價錢就唔平，都成800幾900 yen 一個。但係中意食泡芙嘅你咧，我一定強烈推薦你食呢一間。同埋另外我都買咗呢間好出名嘅費南雪，但係可能我唔係太識食，我就覺得麻麻地啫。嚟到第8間呢，呢間就唔係位於東京市區嘅，呢間位於鎌倉。咁我哋食咗一間呢西餐，我覺得佢哋嘅炒飯呢係超好食。佢哋呢個蒜蓉和牛炒飯呢真係超香，我哋嗌完一碟又一碟。咁其他嘢呢就普普通通啦，但係都好大碟。你睇下佢沙律呢超大兜，價錢呢都唔算太貴嘅。佢仲有披薩啦、甜品蛋糕，你睇我哋都嗌咗唔少嘢嘅，成枱都係嘢食。同埋佢最主要嘅環境呢係對住個海，真係超舒服。如果大家嚟鎌倉呢都可以試下嘅。最後呢3間呢係會介紹拉麵嘅。咁第一間呢間係有拉麵同埋有埋壽司嘅套餐嚟嘅。咁佢嘅拉麵湯底呢係一個木魚嘅湯底，咁佢會俾一個燒雞仔嘅木魚，咁你自己嘅攪佢10零秒到呢，咁佢個湯底就會超香呢個木魚味噶啦，咁就好清甜，又唔會太油膩。唔好以為佢拉麵店呢，佢嘅壽司就唔好食喎。咁我哋呢個餐呢，全部都係拖羅嚟嘅，咁價錢呢都係超平，大約1600 yen 到就可以有拉麵同埋壽司。如果你夜晚12點到朝早5點嚟嘅話呢，佢仲要超平，係1200 yen 就可以食到噶啦。第2間拉麵呢，呢間係食蠔同埋貝嘅拉麵，咁佢嘅湯底呢係用咗啲蠔同埋啲貝嚟去熬嘅，你睇幾濃，真係超濃超香。但係我哋嗌呢個最平呢個拉麵呢係冇蠔肉嘅，係就咁得一塊叉燒嘅啫。如果要蠔肉呢，就要另外加錢嘅。咁最後呢間呢叫做六里舍，咁佢就位於東京車站嘅拉麵街。咁佢呢長期都係要排隊嘅。咁佢最主要呢係食煎麵同埋配埋佢超濃郁嘅魚介湯。咁就大家嚟到呢都可以一試嘅。中意我條片嘅朋友記得 like、comment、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，小正大路。